Hello，歡迎嚟到暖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海底椰杏仁湯，滋潤好飲。Let us begin。Hello，歡迎嚟到暖意廚房，我係大叔。嗱，今日要整呢樣嘢咧，其實咧就係叫做下集。點解咁講啦？嗱，如果你未睇我上一輯影片，就係話點樣去濕消暑咧？嗱，喺右上角，咁你睇完咧，如果你煮咗咧，咁好啦，你清咗毒，你而家個人舒服晒，咁要做咩咧？即係嗱，你好似女士們卸妝之後，咁點咧？咁咪保濕咯。咁你去完一身毒，去咗濕，消咗暑，咁係咪時候要滋潤下咧？嗱，今日呢個湯咧就係延續。如果你話你淨係去濕，咁你之後唔補翻嘅，其實係冇乜用嚇。咁係你有去濕，你有去，但係點解唔乘機去補一補咧？但係你話係咪喂補唔係用雞湯啊咩？嗱，唔係嗰種，我係滋潤。嗱，如果你要補咧，我會建議係冬天。夏天又咁，尤其是呢排咁熱啊，又落雨啊，又濕啊，咁各樣天氣咧，我唔建議係用雞湯大補嘅。我會建議係溫和啲、滋潤啲嚇，咁啊去俾等個身體咧唔使負荷咁重。因為而家你再去雞湯又大補啊嗰啲咁咧，我驚你又天氣又燥又熱咧，真係流鼻血嚇。咁你話今日呢個點解用海底椰咧？用瘦肉咧，就係我唔建議用豬骨㗎，因為呢個湯就係要清要滋潤嚇。咁你豬骨咧就佢係好，因為你煲完可以食。咁但係問題就係佢之後佢多油啊，我就唔想呢個要清。要滋潤嚇，要幫助你身體去吸收、去潤翻嚇，等你唔好咁燥，唔好咁火嚇，身體又唔好話咁即係啱啱去完濕啊天氣嗰啲，令到人翳悶咧。你飲完個冬瓜湯之後，再飲隔幾日，再煲埋呢個湯飲咧，圓滿嚇，成個身體都舒服晒。嗱，個湯係好容易整嘅啫，又係好似上次咁樣。咁你話有冇咩特別竅門咧？我會同你講某啲食材點解我會揀乾貨唔揀濕貨，或者係有啲乜嘢。咁我咧就一陣會梗係同你哋分享。嗱，喺我講嘅湯點樣煮之前，阻你5秒鐘時間。如果你睇我個影片你仲未訂閱嘅話，麻煩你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。你可以留言話俾我聽你有咩想法。嗱，而家等我哋即刻去睇下究竟點樣煮呢個海底椰杏仁湯。滋潤補一補 ，Let us begin。嗱，今次嘅湯咧真係好簡單，但係好滋潤。嗱，我咧就淨係用南杏。嗱，我之前都講過，盡量就唔可以咧就唔好落北杏。如果你真係有想咧就落少少。嗱，雪耳咧就要浸水嚇，因為要發一發㗎。嗱，海底椰咧我就用乾嘅。嗱，如果咧你燉雞咧，就可以加啲新鮮嘅海底椰肉，或者係普通椰子肉都得。但係咧今次用瘦肉，夏天咧我通常淨係用乾嘅。冬天補咧我就會加啲濕貨。咁啊盡量其他咧全部都洗一洗。我咧就全部都有一包包㗎。咁因為成日煮，咁啊所以咧就要咧就攞幾塊出嚟。份量咧餐少少咧，唔會太大問題嘅，因為你而家唔係煮藥煲湯，呢啲咧全部要洗，最好咧就浸一浸佢，就沖一沖水，因為始終乾貨咧沖佢上面可能有啲塵啊，其他嘢咧沖一沖水洗一洗會好啲。嗱，蜜棗咧就要多啲嘅，如果你話唔想咁甜咧，6粒都得，但唔可以太少，因為咧佢唔似冬瓜湯，佢有個冬瓜甜味。呢度咧，你個甜味咧，除咗靠個豬肉之外咧，就要落啲蜜棗去中和佢，要加翻啲甜味落去。海底椰有少少，但係咧始終都係唔夠嘅。嗱，跟住咧就其他嘢咧就你自己中意啦，可以你有啲中意落少少龍眼肉都得㗎嚇，乾嘅龍眼肉啦。豬肉咧就洗一洗佢，就印乾水。
跟住切一片片，跟住咧就煲滾水，落幾片薑。嗱，薑咧要去皮。嗱，冬瓜湯嗰度咧薑就唔去皮嘅，咁但係佢咧就涼啲，但係佢就因為要消暑清熱，呢一度咧你就係滋潤啦，你就去皮，等佢咧有個功效喺度。嗱，薑去唔去皮咧都有學問嘅，但係我遲啲咧會可以整一集詳細啲再同你哋講啦。豬肉咧跟住薑片、落山片去咗皮咧，就落去一齊煲滾個滾水，跟住咧就去擺啲豬肉落去咧，最主要咧就煮咗啲血水嗰啲出嚟。又係啦，你煮佢1-2分鐘咧，係唔怕啲豬肉冇味嘅，咁多塊咁厚嚇。咁煮一煮佢，咁期間咧你就去準備定嗰煲湯嘅水同埋啲材料嗱，因為咧呢個咧係滋潤嘅。你首先咧就將身體咧多餘嘅毒素啊，其他嘅排乾同埋消暑咗之後咧，你再隔幾日咧再煲呢個湯咧，飲落去成個人會好舒服，舒服好多㗎嚇，對身體又好嗱。所以咧煲湯咧就有次序，唔係話我今日想咩就隨便煲，盡量咧就令到你煲湯吸收到佢嘅精華同埋功效，咁啊更加事半功倍啦。嗱，呢個豬肉咧就去之後咧，記住啲薑咧要擺埋落個湯度，唔好話我一陣撇咗啲薑，唔使嚇，就咁由佢煮一煮嗱，跟住咧就要落喺呢度啦。嗱，雪耳咧就剪咗入面個心嘅，因為嗰個硬嘅，你飲落去咧飲唔到嘅，即係你食嗰陣時咧硬咧就唔好嘅。咁剪咗佢之後咧就用手搣啦，搣佢變幾嚿，咁就容易啲入味，同埋煲即係整完之後咧，你就直接可以咧擺落個碗度嚇，就唔使話到時又要再去攪佢嚇。跟住就落其他料啦，又係咁啦嗱。如果用明火煲咧，就要多啲水嘅，就要多過12碗水，因為你煲完咧可能冇咗差唔多一半嗱。用煲湯煲咧就12碗水，煲完之後咧你都可以有8碗水左右咁上下，8-9碗咁樣，咁咧就一人可以飲1-2碗嚇。咁如果你咧用壓力煲咧，我諗咧就你飲幾多碗咧就落幾多水就得噶啦。只要咧啱啱過晒啲食材咧就搞掂啦。嗱，記住如果用壓力煲咧又係咁啦，煲完之後咧就要明火煮多10分鐘先夠味嘅。但係咧今次呢個咧如果用壓力煲咧就要煲50分鐘。嗱，原因就係咧因為個海底椰咧要多少少時間咧先可以個功效出到嚟㗎，所以佢就唔同其他佢。呢一個湯咧用壓力煲咧要50分鐘，記住煲完再明火10分鐘。如果唔係咧你用煲湯煲又好，明火又好咧三個鐘頭就搞掂噶啦。嗱，所有材料落晒落去煲，跟住煲完之後咧有一個好飲滋潤嘅湯嗱。如果我整到，你哋都一定整到啦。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希望下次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